大家好啊！今次我哋參加咗個東莞一天純玩團，團費即係38蚊咋。行程有一個午市自助餐，到底有咩食？個花海好大好靚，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花。最好食當然係任摘任食嘅生果啦。仲有一個傳統手工豆漿廠。大家睇之前記得訂閱我 Bobo 尋寶貓頻道，同埋分享俾朋友，多謝。我哋揀咗3月8號嘅38婦女節，參加另外一個38蚊嘅浪漫花海純玩一天團。呢個價錢真係連搭車都唔夠啦，佢仲包埋自助餐同埋任摘任食生果喎。不如同大家一齊睇下，到底我哋有冇中伏呢？9點鐘喺福田口岸集合，10點鐘喺深圳灣接埋團友。一早就有驚喜啊！領娃已經預備咗玫瑰花送俾每一個女團友。其實呢個38蚊嘅浪漫花海一天純玩團，總共係有2個行程噶。另一個行程係去惠州睇禾雀花噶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埋另一個行程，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唔好漏咗啦。而家等齊人，9點10分出發，大家記住跟住支旗仔一齊行去福強路啊！因為嗰度有好多車，好容易上錯車噶。跟住會車我哋去深圳灣嘅人才公園，去多次洗手間，跟住接埋深圳灣嘅團友，就會出發去東莞食午餐噶啦。11點40分，我哋到咗午餐嘅地方。原來我哋食午餐嘅地方就係叫做王者歸來。我哋今次嚟係食新派中式嘅自助餐，安排咗喺餐廳最入嘅位置。裏面嘅環境係咁樣。而家睇咩食？炒青瓜、炒豆角、烚蛋、魚鰭、茄汁蝦碌、紅薯、蒸豆腐、茄子、炒蓮藕、炒蜆、菜心、炒飯、冬菇炆肉粒、炒椰菜花、蘿蔔炆豬肉、燒雞、燒鴨、豉椒雞球、花生炆豬手、中湯雪耳糖水同埋白粥。生果區有橙、芭樂、蜜棗、涼拌同埋甜品區，仲有紙包飲品。呢個自助餐比預期嘅好。我哋1點鐘食完，用咗15分鐘去咗下一個景點。呢度係東莞嘅濱海灣花海里。呢個花卉公園面積好大，總共有14.3萬平方米，花嘅種類亦都非常之多。導遊安排咗1個鐘頭嘅時間俾我哋喺度慢慢欣賞。呢個係我喺網上揾嘅地圖。花海嘅位置喺入口圓拱形隧道嘅左手面，主要有3大花海。我哋首先由呢個圓拱形嘅隧道一路行入去，沿路全部都係花海，同埋有好多打卡位。如果大家想睇更多嘅花，同埋唔想行咁多路嘅話，大家可以租呢隻小馬滴滴電車，佢嘅收費係每半小時39蚊，可以用微信掃碼支付。呢架車最多可以坐3個人，如果人多可以輪流玩。見到啲團友都玩得幾開心喎。喂，呢度有好多蜜蜂喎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蜜蜂喺度啊？蜜蜂仔。呢個公園係免費入場㗎，亦都好適合自駕遊嚟玩嘅朋友。呢個公園總共種植咗10幾種花，有向日葵、黃鳳尾、紅雞冠、辣杜鵑、金紅羽、狼尾草、紫花翠玉護理等等。揾到2架好有特色嘅小食車，仲有2個機械人，最啱小朋友玩。我哋而家去坐個小馬滴滴順風車先。呢架車其實好容易控制。而家可以更清楚影晒呢個花卉公園俾大家睇。我哋而家用緊2倍速進入走馬看花之旅。跟住前面有幾架車擺咗喺度，就係呢個車上車嘅位置啦。
再行過少少，見到半拱形嘅隧道，就係我哋頭先嚟嘅入口。右面係一個好大嘅草地。Later，比較有代表性嘅啦，比較大型有代表性噶，但係行埋去影就好危險啊！因為落完雨泥漿地好跣，唔建議大家行入去影相。呢隻花比較靚啲嘅。我哋嘅攻略就係呢度，頭先呢度出嚟呢個隧道之後，喺呢條路行過去，嗰個花海係呢個花海見到係最大最靚嘅。2:15，而家我哋準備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好多時喺停車場都會見到呢啲流動咖啡車。我哋3點半嚟到呢個果園，呢度主要係摘番茄仔，任摘任食，同時亦都可以買10蚊1斤。佢事先已經準備摘咗一啲喺度俾我哋食，粒粒都好靚喎。除咗紅色嘅番茄仔，亦都有楊桃同埋黃色嘅番茄仔，全部都好甜同埋任食。啊！呢個果園嗰啲大好多，靚好多喎。上次有啲好細粒喎，我哋去嗰個果園。等嚟晒啦，就咁。係咯，幾上索？呢啲咧黃色嘅，呢啲黃色，呢啲好細個紅色嗰啲喎。我哋佢哋買黃色嗰啲返香港，10蚊1斤，咩色都係。呢啲就係我哋今日嘅收成啦。我哋就買咗1磅10蚊啦。買咁多好價，即刻樹上熟嘅。呢度叫做佛嶺綠色果園。而家4點鐘，我哋又去下一個景點啦。而家4點8個字嚟到呢個叫做寮步豆醬嘅地方。呢度係做傳統嘅醬油，門口已經見到好多一程程醬油嘅缸喺度做緊發酵嘅過程。佢哋係攞咗非物質文化產業嘅認證，所以對佢哋嘅產品都比較有信心。我係今日講解員李小姐啊！我哋呢間廠大家落車係咪聞得好香味道啊？咁都知道我哋係做咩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到你哋廚房所用到嘅醬料。我哋呢間廠咧係1958年已經成立啦，到依家有咗67年嘅歷史㗎啦嚇。我哋咧係中國非物質文化產業嚟嘅。點解我哋叫做非物質文化產業？因為我哋個黃豆醬、豆醬、豉油嘅醬料，因為佢係零添加嘅。零添加，佢嘅原材料只有黃豆、鹽同米酒噶吓。豆醬咧，我哋喺寮步鎮呢度咧係代表咗個文化嘅傳承。200年前咧好香嘅，就有啲似咩啊個腐兒嗰陣味噶。我哋發現好多人都去到右上角嗰個位，我哋都行咗過嚟右上角呢個位。原來呢個位又係有得土產店，同埋裏面係有免費綠豆沙食。跟住記得入返呢度聽書喎。呢度主要介紹返佢哋嘅頭抽、拌麵醬、黃豆醬、香辣黃，仲有用以上嘅醬料炒咗一碟椰菜俾我哋試食，味道真係唔錯，記得入嚟試食啊！跟住會經過佢哋寮步豆醬嘅工藝展館，呢度係佢哋古法釀製豆醬嘅場景。亦都有介紹佢哋寮步豆醬嘅發展歷史。佢哋嘅產品攞到非物質文化產業之餘，亦都攞到好多其他嘅證書同埋認證。呢度有個豆醬宴，可以俾大家參考。佢哋嘅醬料可以愛嚟配搭咩嘅菜式。
原來寮步豆醬已經有200年歷史。睇完佢哋嘅介紹，係咪對你嘅醬啲好有興趣呢？睇下黃豆醬賣幾錢？10蚊220 gram， 13蚊400 gram， 20蚊600 gram， 25蚊1.1 kg。最後我哋買咗呢個最大嘅60蚊3.25 kg。買到5點3啦，係時候返屋企咯。我哋返到福田口岸已經7點半鐘啦，玩咗成日，又食咗咁多嘢，團費都只係38蚊加80蚊導遊費，合共118蚊，真係超值抵玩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影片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收藏，仲有分享埋俾朋友仔一齊去玩。我哋好需要你哋嘅支持㗎，多謝。